水對於身體係好重要，所以我哋時常都要飲多啲水嚟到維持健康。但係世上邊嘅水飲完好快就會渴，只有接受主耶穌佢所賜生命嘅水，飲咗係永遠不渴。佢會滋潤我哋嘅生命喺我哋裏頭，成為活水嘅泉源，直湧到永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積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勾水樽套嘅方法。你可以勾唔同嘅顏色，或者係唔同嘅款式、大細，係一個好簡易嘅水樽套。我哋即刻開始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勾個水樽嗰個底先。咁你可以用咩顏色都得嘅。首先咧，將條啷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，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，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鈎針向返後，翹啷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勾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鈎針出嚟，然後呢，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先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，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做一個引拔啦，就翹啷過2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勾6短針啦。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鈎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啷過2條線，咁呢，呢個就叫短針啦。與此同時呢條啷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。我哋一共要勾6短針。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勾多5針啦，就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啷過2條線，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勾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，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鈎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勾上記號針之後呢，我哋就要1個鎖針啦。然後呢，喺每一個位置呢，加針啦，即係每個位置2針短針啦。好，呢度呢，要喺呢個引拔嗰個位1短針，好啦，加針啦，即係同一個位置2針。咁呢，呢6個位置都要每位置2針啦。咁一共有12針啦。勾到尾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要做一個引拔，我哋呢，要喺第3個位，1、
2、3，第3個位呢度2條線穿落去，呢度呢就做一個引拔啦。呢度穿落去，就拉線過嚟，引拔完呢，我哋就要喺側邊呢條線度扣返呢個記號針啦。咁然後呢，就一鎖針咯喎，一鎖針。好，而家呢，就係隔一針先加針啦，即係呢，第一個位喺呢個引拔嗰個位唔使加針，一短針。第二個位要勾2短針啦，再加一針，就係2針啦，2短針。咁呢，每一次都係1、2、1、2咁樣勾，1、2，勾到尾啦。引拔完呢，我哋就扣返個記號針喺呢條線上啦，然後呢，一個鎖針，咁圈圈都係做呢個動作噶啦。咁然後呢，呢一圈呢，我哋就隔2針就加針啦。嗱，第一針記住係喺引拔嗰個位度嘅，1針短針。第二個位又係1針短針。好啦，第3個位呢就要2針短針啦，即係加多1針啦。咁呢圈呢就係1、1、2咁樣，1、1、2咁樣一直勾住尾啦。然後呢一圈呢，我哋就隔3針先至加針啦。1、2、3，呢3個位都唔使加針住。第4個位呢，我哋就要加針啦，即係勾2個短針啦。又係咁啦，1、2、3，第4個位加針，咁一直勾至結尾啦。下一圈呢，我哋呢就要隔4針先加針咯喎。1、2、3、4都唔使加針嘅，呢4個位置。第5個位置就要勾2短針啦，再加多針，係啦，咁就勾至結尾。而家呢，我哋勾到呢一塊呢，同個水樽個底一樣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直勾上去。咁我哋呢個顏色呢，就勾2寸到啦。如果你想多啲呢，都可以嘅。而家呢，我哋就換顏色啦。咁我哋喺個引拔嗰度換嘅。咁攞一條新嘅冷啦，就引拔先。好，然後呢，舊嗰條冷呢，我哋就剪斷佢啦，2條冷綁一綁個鏈，咁就穩陣啲啦。好，然後呢，我哋用返新呢條冷繼續勾咯喎，勾到差唔多2/3啦，我哋就轉黑色啦，就勾2行黑色。OK，咁我呢就轉咗2行黑色啦，而家呢就勾返黃色啦。不過想教大家一個長針，你可以要繼續用短針勾嘅。嗱，長針呢，我哋呢就要3個鎖針咯喎，1、2、3。好啦，長針就要翹一翹，然後呢，記住喺返自己嗰個位嗰度翹一翹啦，勾條線上嚟。而家呢勾針有3條線嘅，翹一翹啦，過咗2條線先，再翹一翹啦，過埋2條線。咁呢個就長針啦。翹一翹啦，穿落去，勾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，再翹一翹啦，再過2條線。咁你可以用長針勾啦，又另外一個花款啦，勾到呢同個水樽一樣咁高啦。好，勾到最後，我哋加返條細細嘅邊落去啦。咁我哋勾3鎖針，然後呢就隔一個勾個引拔，3鎖針，隔一個喺呢個位引拔，咁樣
到最後呢，我哋喺翻第一個位嗰度引拔，然後呢，就掹高條線，將呢條線呢，就穿過呢個圓圈索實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完成咗咯喎。而家呢，我哋就用黑色勾隻眼。首先呢，將條冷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，索實支鈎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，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勾4鎖針，頭先勾咗1針啦，2、3、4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鈎針向翻後，翹冷勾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勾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鈎針出嚟，然後呢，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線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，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做一個引拔啦，就翹冷過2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喺呢個圈中間呢，就勾6短針啦。短針係點呢？首先穿支鈎針落去，勾線上嚟，翹冷過2條線，咁呢，呢個就叫短針啦。與此同時呢條冷呢，可以圍住呢個圈。我哋一共要勾6短針。而家已經有1短針啦，咁再勾多5針啦，就穿支針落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冷過2條線，咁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啦，勾完6針呢，我哋就要引拔返咯喎。咁我哋要倒數啦，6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6個位穿落去2條線，將鈎針穿落去2條線度，勾線過嚟，再過埋呢條線，咁就一個引拔啦。引拔完呢，呢個圈就完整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勾一個記號針喺引拔呢條線嗰度啦。勾上記號針之後呢，我哋就要1個鎖針啦。然後呢，喺每一個位置呢，加針啦，即係每個位置2針短針啦。好，呢度呢，要喺呢個引拔嗰個位1短針，好啦，加針啦，即係同一個位置2針。咁呢，呢6個位置都要每位置2針啦。咁一共有12針啦。勾到尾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要做一個引拔。我哋呢，要喺第3個位1、2、3，第3個位呢度2條線穿落去，呢度呢，就做一個引拔啦。呢度穿落去，就拉線過嚟，引拔完呢，我哋就要喺側邊呢條線度扣返呢個記號針啦。而家呢，我哋就用黑色勾咗2圈，
你可以用白色嘅，咁嗰隻眼珠呢，你可以用不織布啊連落去都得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勾第3圈啦，嗱，又喺個引拔嗰度轉翻白色啦。呢次呢，就勾長針咯喎，咁先勾3鎖針先啦。呢一次呢，係隔1針加針噶啦，嗱，第1針唔使加，第2個位置就勾2長針，1、2、1、2咁樣勾晒呢一圈啦。好，勾完呢圈呢，你可以繼續用翻黑色嚟勾嘅，咁我就勾另外一款係白色嗰款。好，咁跟住呢，又係用長針啦，你3鎖針先啦，然後呢，嗱，無論你咩顏色都可以係用呢個針法啦，隔2針，1、1、2，隔2針先加針啦。嗱，1、1、2咁勾到尾啦。一圈呢，我哋就轉灰色啦。咁喺第4個位先至要加針啦，即係呢頭嗰3針，每個位置1長針。好，第4個位置就2長針，一直勾至結尾。好，到最後又係裝埋佢，然後拉高條線，將佢穿過嚟，索實就 OK 啦。記住剪線嘅時候呢，你預留長少少，一陣間我哋會聯絡嗰個樽個身嗰度嘅。我哋勾個手環啦，咁首先將條欄打個圈，喺中間抽一條欄出嚟，索實支鈎針先。今次呢，我哋就起5個鎖針咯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。好啦，起返呢度，到第1、第2、第3嗰個鎖針度呢，就穿鈎針落去，拉條線上嚟，勾個短針先。嗱，1短針，2短針，3短針，下邊嗰條線穿落去。好，然後呢2個鎖針就轉啦。然之後呢，就喺呢個第1個位置1短針，2短針。好，最尾啦，就喺呢度3短針。咁呢，全部都係用短針嘅，每次勾完就2個鎖針。你數住1、2，最尾嗰個呢，唔係呢度，係喺呢度3。咁呢，就一直勾到你想要幾長啦，嗰個手環勾到夠長呢，就捆翻條邊啦。嗱，都唔使刻意開扭門嘅。咁我哋呢，因為有啲窿噶啦，已經好。而家呢，我哋勾翻條邊就 OK 啦。又係3個鎖針啦，2、3。然之後呢，就喺呢度隔1個位咁上下啦。咁我哋就勾做一個引拔，喺每一行呢個位嗰條邊嗰度做一個引拔，咁一直呢就勾晒4條邊啦。我哋喺縫合之前呢，就要將多餘嘅線呢就收翻佢嘅。咁你就只需要用支縫針呢穿咗落去下邊嗰啲位呢，咁就得噶啦。係啦，穿多少少，因為佢會走出嚟嘅。咁你就收晒佢先啦。嗱，咁樣穿落去，嗱，再穿上少少，咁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嗱，咁隻眼嗰啲線呢，都係收咗佢先。好，咁呢隻眼呢，我哋呢就縫個點落去啦。嗱，咁將條線
穿上嚟再穿落去，咁一個亮點啊！如果你想大點啲，咪再穿多一下咯。咁樣好，整靚啲佢啦。然後呢，呢度又係咁樣收翻落去就得啦。將條線穿翻落嚟呢度先，係啦。然後呢，就喺呢個位穿翻支針上嚟。好，就呢個套呢，我哋就要喺前邊啦。嗱，呢一度呢，有一行引拔嗰度呢，就冇咁靚嘅，因為呢度有一行駁口嘅。咁我哋擰翻轉前邊，係啦，擺喺呢個位啦。要注意呢，眼呢一點白色呢要喺上邊嘅，同埋呢個圓圈呢，我哋要擺正喺呢條帶嘅中間。咁我哋呢就連落去咯喎，然後喺呢度向下咁樣，上下咁樣拉線，拉咗一行啦。然後呢，又喺上邊呢度穿翻上嚟，咁呢，就喺隔離落針，拉落去，又喺隔離呢度上返嚟，穿落去嗱，咁一直連咗佢啦。而家呢，就縫個手環啦，咁啊擺喺側邊啦，同埋落多啲，唔好淨係喺呢度咁少地方，要擺喺呢度。咁嗱，又穿落去，將支針向上拉線，然後呢，呢度就要咁樣向返嚟，向上喺呢一條邊嗰度穿落去。將支針向翻上就拉線啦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嗱，如果穩陣啲呢，我哋用個 back stitch， 即係倒翻轉再連一針。初步呢就拉住佢先，咁呢就到你放埋個樽落去啱位啦，你先至連實佢。咁樣四邊咁樣連就 OK 啦。另外呢邊呢，你可以連實佢，或者你釘一粒紐，咁就可以箍落去第二個袋嗰度。哈哈，好容易就勾完咯，真係好簡單呢。呢條帶呢，你可以喺呢度釘一粒紐。你釘嗰啲紐呢，最好呢釘呢啲有啲突出嚟少少嘅，會棘住，就唔會咁容易甩啦。咁你呢就可以穿落去第二個袋嗰度，咁你呢度扣翻粒紐就 OK 啦。小朋友咁樣咪扣喺個書包仔嗰度咯。飲水嘅時候呢，就唔使拆呢粒紐嘅，就喺呢度攞水樽就得噶啦。嗰隻眼睛呢，你都可以勾呢隻款嘅，你只要白色繼續勾一圈就得噶啦。咁呢條帶呢，遲下我有另外一個水樽嘅款呢，都會教埋嘅。係咪好得意呢？呢啲水樽套，如果你對鈎織有興趣，想繼續學習嘅，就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係免費嘅。咁撳埋隔離有個灰色嘅鐘仔，有新嘅影片呢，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如果你有咩問題，鈎唔鈎到啊？咁你都可以留言俾我嘅。最好就係上我網站買啲材料包試下鈎啦。嗱，呢啲咁靚嘅水樽套，自己鈎到一定好開心噶，送俾朋友都係一份好好嘅禮物。多謝大家。